即係好多謝你哋有心，即係同埋阿 Jenny 喺電視上陽光幕出咗嘅一週年，我自己都唔知，都好長嘅日子真係。我都仲好記得，先睇翻條片啦，邊個知啊？喂，多謝晒，邊個知道我多謝你哋啊，好有心。由第一下見到你，即係我 audition 開始，到即係我入燈，咁跟住到你病到眼色，跟住比賽我都係好記得好清楚嘅。咁我諗係我好早已經同你講過啦，即係入行頭嗰幾年咧係最夢幻嘅。即係由無啦啦唔知冇人完全冇人識你喎，究竟佢真係有幾十萬人即係朋友特登上線做演戲嚇，都係佢哋嘅支持。咁佢最夢幻呢件事，咁我諗係咯，睇到你今年啦，即係都叫做一年，即係有唔錯嘅表現。即係我成日都講咧，我最大嘅遺憾就冇辦法幫佢爭取到更加好多嘅支持。咁但係就都幾好，我見到今年即係我見到星秀啦，幾萬星秀嘅學生當中，即係阿 Jenny 咧係第一個有機會主持嘅，大家拍手先啦。據我所知，都係第一個可以出拍劇嘅，大家俾掌聲。我自己嘅建議，咁我預期都要發生先得㗎，佢真係發生，咁我係開心。咁係啦，咁你加油！我想問下大家覺得阿 Jenny 肥啲好定瘦啲？而家呢個而家，我覺得佢肥少少好啲，因為佢個樣咧一偏瘦咧，佢就好似好唔精神。即係我對佢嘅形容我知啦，佢化曬妝又做曬，又冇化妝我都見過。咁我覺得佢係即係精神啲好啲嘅。咁但係即係嚟緊你嘅工作都開始有啦。咁我希望你都即係除咗補充身體之外咧，就呢樣嘢我有嘅，即係每一次即係佢係好乖嘅，俾任何一個工作俾佢，佢都係花好大嘅精力，即係好努力咁去準備。咁呢一個係我幾個學生當中每一個都有出色嘅表現。咁我諗下，希望你繼續保持，好嘛？因為我上個禮拜本來約咗佢一日就，點知佢自己去咗同我老婆去咗，因為我兩條線嚟嘅。咁我係啦，你自己都要咁誒工作多，你就自己保重啦。有需要你有期望，你自己叫我講。咁我將個舞台交俾佢，我自己翻去打齊先，再見。